冇咗圓形罐嗰啲梅林牌午餐肉嘅，得翻呢啲。咦，我又唔中意長方形喎，咁一係就買外國人午餐肉。其實呢啲咧，而家已經都變咗韓國人午餐肉咁滯嘅啦。呢個咧，哇，4.99一罐都幾貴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咦，而家啲福字麵係香港做嘅咩？乜唔係越南或者泰國做嘅咩？我都唔知喎。有一輪好似係越南、泰國做嘅，而家變得香港做嘅。但係佢呢隻福字麵究竟同我細個食嗰啲，即係可以就咁搣嚟食嗰啲係咪一樣嘅咧？死啦！我都唔知，我好耐冇買過福字麵啦。搏一搏啦！水手餐蛋麵你知唔知係乜嘢呢？有冇食過啊？有冇回憶？係咪即刻翻晒嚟呢？水手餐蛋麵以前就係如果你坐船去離島啦，又或者你坐嗰個汽車嘅渡輪，就係應該佐敦去中環或者中環過佐敦，咁你就會有機會食到呢一碗水手餐蛋麵啦。本來想買圓形嗰啲梅林牌午餐肉橙色罐嗰啲呢，但係冇喎。我記得以前喺大統華有見過。但係其實就算有咧，我都覺得硬係好似加拿大嗰啲圓形梅林牌同香港比落咧，呢邊嗰啲係粉少少嘅。唔知大家有冇咁嘅同感呢？所以我今次就冇咁，我就買咗呢隻外國人嘅 Spam 啦。呢隻 Spam 咧，其實而家都好似變咗日本人同埋actually係尤其是係韓國人嘅專利。咁好多夏威夷嗰邊好似就攞嚟夾，係咪夾壽司啊？定唔知點樣？韓國人就係勁中意食呢啲咁嘅 spam 嘅又係。其實今日呢個水手餐蛋麵咧係完全冇難度嘅，真係唔係講咩話 show 嗰啲烹調技巧啊，係完全係食回憶、食感覺。最難咧就係要將呢嚿午餐肉燉出嚟。搞掂！以前喺油麻地小輪上邊食嗰塊就幾薄嘅。不過而家自己喺屋企食，咁啊對自己好啲啦，切厚少少啦，係咪？1cm 咧，喺呢一個位咧就反而真係有少少秘技想同大家分享下，或者可能你哋都知㗎啦，因為我以前都係跟啲廚房師傅學嘅，就係如果你想你塊餐肉更加好食，即係你想做一個焦糖效應咧，就灑少少糖喺個面嗰度，咁樣輕輕灑少少。咁你煎起上嚟咧，就會有嗰個 caramelize 即係焦糖嘅效應嘅，係超級正。咁我諗呢個福字麵同埋如果你用出前一丁最大嘅分別就係咧，福字麵係你就咁撞滾水落去就得㗎啦嘛，即係好似杯麵嗰啲咁樣。亦都係因為佢咁方便嘅原因咧，所以我覺得佢哋小輪上邊先會採用福字麵。我自己就係最多就係因為係嗰陣時爹哋就有揸車，咁就用嗰啲車嘅渡海小輪咧。咁你諗下，由佐敦去中環或者中環去佐敦，其實嗰程船可能係連埋開船，連埋連埋泊岸，可能係3個字到啦，我諗。咁你要食一碗麵，跟住又要行上去買，又要等佢整得嚟，其實講真，你都係得我諗5分鐘食嗰碗麵到咧。所以通常咧，你叉隻筷子落去食嘅時候咧，啲麵都未真正腍晒。水手餐蛋麵就完成咗啦，就係咁嘅樣啦，都幾靚仔啊！
其實今日呢碗麵咧係非常之容易整，亦都冇咩特別嘅，即係喺烹調嗰方面咧冇咩特別需要留意。除咗我頭先講話，即係嗰個煎午餐肉滲少少砂糖，咁等佢有嗰個焦糖焦燶嘅情況出現啦。係咪應該咁樣浮下浮下，好似坐船咁樣咧？係咪應該會更加有 feel？ 跟住仲要揾把風扇吹下自己，好似吹緊海風咁樣。呢碗麵當時咧，我真係唔知賣幾多錢㗎。有做過啲睇過下啲報道，就好似話最初係5蚊一碗，賣到最後係15蚊。咁喺2000年頭嘅時候，好似就停售咗，但係最近好似又有翻喎，就好似賣30蚊一碗。其實30蚊一碗都唔算好貴啊，餐蛋麵係嘛？你都算係一個幾特別嘅經驗體驗嚟㗎嘛，30蚊都值嘅。咁頭先講過咧，嗰個午餐肉咧落啲糖咧。你真係要試下，係真係嗰種焦燶咧，係甜嘅焦燶嚟嘅，所以係非常非常之好食。我自己咧最初嘅福字麵咧就係小學嘅回憶，就係喺小賣部嗰度，即係學校嘅小賣部買翻嚟，就咁揸爛佢，跟住倒包粉落去熄。其實而家嗰啲麥當勞嘅熄 fries 咧，都係喺佢哋嗰度攞 idea 啫嘛。我哋呢啲好早之前已經食咧。頭先有提過下啦，就係當年因為我爸爸有揸車嘅，咁久唔久我哋都會坐嗰個汽車渡輪，咁我阿爸咧就會衝上去，因為我阿爸都係為食嘅，咁佢就會衝上去樓上買呢碗餐蛋麵落嚟，仲係攞隻發泡膠碗，隻發泡膠碗仲要係好鬼薄，跟住嗰啲湯咧又好鬼熱，咁咧就係基本上係每次都食唔晒，就已經到對面岸嘅啦。咁如果你係坐船去離島食呢個麵仲正咧，因為有個膠碗俾你。食完之後，譬如話你坐豪華位，哇！你知當年如果坐豪華位就係咩啊？豪華位就係啲窗閂得嘅，同埋有冷氣啊嘛。香港有冷氣就係豪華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你諗下，如果你喺豪華位食完呢碗麵，跟住再走出去甲板吹下風，你話幾爽？但係其實講真講咧，福字麵我就真係好少買翻屋企當即食麵咁食嘅，因為其實佢一來佢個麵油炸得好犀利啦，所以你見我頭先就咁撞滾水已經都可以整腍，出前一定唔得噶嘛。如果你就咁撞滾水落去食出前一丁咧，你係食唔到嗰個麵噶嘛。第二就係其實嗰個味精粉我係麻麻地嘅，即係佢嗰個味精係即係難聽啲講句咧，嗰個味係 cheap 啲，出前一丁咧好似係高級少少嘅。雖然咧我已經攞住咁食，但係都好似攞唔翻晒當年嗰啲回憶同埋嗰種風味。有機會真係要再翻香港坐下嗰啲小輪，跟住再食翻碗真正嘅水手餐蛋麵。我都好慶幸佢哋再擺翻上 menu 嗰度賣。其實除咗餐蛋麵之外咧，個小食部好似仲有其他小食，不過我就比較少嗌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仲有啲紅腸一串串啊，仲有其他嘢嘅。唔知大家最中意喺個小賣部嗰度買咩食呢？又或者你對呢碗餐蛋麵有冇啲咩特別回憶呢？又或者你哋喺嗰啲渡海小輪啊，嗰啲小輪上邊有冇啲咩特別回憶呢？如果有嘅話，喺下邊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好啦，今日我哋呢集呢就吹水吹到嚟呢度先啦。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如果係中意我個視頻呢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